好啦，翻返嚟咧第二節嘅人生快樂碩士啦。咁今次嘅嘉賓咧3位咧都係好朋友啦。咁啊 Crystal 同埋 Jackie 頭先都分享咗佢嘅即係少少嘅學佛嘅點解讀呢個碩士班嘅嘢啦。咁啊仲即係咁你又即係我嗰陣時咧覺得你咧。即係你一齊噶嘛？你係公子哥兒嚟嘅喎，即係唔使做嗰啲嚟嘅喎，係咪啊？我哋個個大學畢業就好辛苦咁樣，讀 part time degree，咁佢係讀 full time 就唔使翻工。做咩？點解啊 full time 咁樣，即係 full time 即係唔使做啦。佢有家族生意啊嘛。係咯，即係喂，咁又點啊你啊？即係冇啊！好似頭先阿 Crystal 所講咧，即係呢個都係一個即係佛學咧一個哲學啦。咁其實都對呢個佛學係好有興趣嘅。咁同埋包括都係想話睇下可唔可以喺呢度攞啲嘢，即係幫下身邊嘅人啦咁樣樣。咁啊呢個係主要嘅目的。咁1年過後咧，其實就都係睇得到㗎。第一就係自己可以。自己嘅目的冇咗啦，因為我之後聽你話，我哋決定去做生意啊嘛。哦，咁啊補充少少啦。咁當時讀完之前冇，讀完之後話做生意好有貢獻嘅對社會。當時都係喺廣州開間素食館嘅。OK， 咁樣嘅。好好嘅，好嘅。咁啊，都好多朋友問㗎，做乜嘢嚇？係咪諗住出家？點解要讀呢個佛學碩士咧？真係不停俾人問呢啲問題啊！係啊。喂，我喺度講啊，唔係讀親就出家嘅大佬。係啊，有人直頭問我喺 Facebook 嗰度咧，見我寫啲嘢咧，跟住話我話結婚咁樣，佢哋話乜你唔係信佛嘅咩？咁樣喂，信佛唔使一定出家，唔使一定咩㗎嘛。嗱呢個你哋食肉嘅點解？呢個一陣真係講，即係令到人哋卻步啊，係咪先？即係話咁我都冇諗住出家，所以我唔信佛啦咁樣，咁唔係㗎嘛。所以即係好多人都對即係佛學嘅睇法咧，即係比較上都係有一個唔同嘅理解咯。冇錯。咁所以希望就係透過我哋多啲喺呢個學習之後咧，推廣出去俾身邊嘅人，就知道其實真正嘅佛學係點樣咧咁樣。咁嗱，你而家咧就我知道就我你就少啲打理嗰個素食館嘅生意啦。你而家就係即係紀律部隊啦，即係守護香港嘅，即係一個好偉大嘅。即係我喺呢度講一講啊，即係而家香港咧呢個社會咧，我覺得即係都有人講啦嚇，即係已經到臨咗咩臨界點啊，個民怨啊各方面啊。咁所以我哋喺堅守喺即係唔同崗位嗰度咧，服務市民嘅崗位咧。似乎壓力都大嘅，即係譬如話我知你係紀律部隊啦嚇，即係邊個部隊唔好講啦。但係即係喺呢個情況之下咧，你會唔會即係好彩做咗佛學對你，即係而家喺服務嗰方面咧係有另外一層嘅，即係唔同嘅 level 啊，同人哋，你覺得咧？其實就我諗即係好多朋友都有問嘅，因為其實睇翻啲即係新聞片段啊，成咧即係睇到好多公職人員啦，即係其實喺處理好多事件上面咧，都係困難咗好多，比以往嗰個衝突係多咗好多。咁其實我哋會點樣睇咧？其實即係個社會係已經轉變咗啦。咁譬如我而家個工作係有一部分係要係帶領一啲同事去做一啲嘅工作嘅話，即係我本身去學佛咧有咩幫助到咧？其實最主要就係點樣去令到佢哋接受一個轉變啦，點樣去接受轉變之餘可以提出一個好好嘅服務，同埋係可以好圓滿咁樣去解決個事情啦嚇。咁呢方面其實可能喺我哋睇返中學、小學或者我哋一啲基本嘅教育方面咧係冇嘅。喺呢邊嘅心靈或者係點樣去處理自己情緒啊，處理對方情緒方面咧，即係我當然唔會話係去用佛學去解決啦，但係希望就係用一精神上去點樣去支持佢啦，去緩和大家嗰個壓力啦。咁講真，其實而家我諗喺香港即係正能量俾佢哋散播啦，希望嚇，希望都自己仲有少少，你要有先喎，仲有少少能量啦。咁希望就係希望可以喺周邊嗰度有一個少少嘅正能量啦，去幫到其他人。好重要嘅，即係嗰個內心正能量嗰個培養好重要。即係我覺得唔係信咩宗教都唔緊要，即係你內心嘅正能量係真係影響到身邊嘅人啊，帶俾身邊嘅人唔同嘅感受啊。咁啊，即係你就講咗工作上面啦，咁我自己覺得咧，就頭先3位都係比較，似乎聽嚟咧都係冇人逼你哋嘅，都係自己好似有個自己好似發芽，即係有心入邊個種子開始發芽咁，自己去揾一條路啦。但係如果我哋全部都靠年青人自己諗下，我要喺精神上面需要一啲嘢咧，然後嚟信佛咧，似乎就算佢諗咗，佢都好似冇乜門路啊！你覺唔覺得係香港年輕人信佛？同埋有啲嘢咧，我覺得係有啲唔 user friendly 嘅，
即係好難運用，唔知點樣入啊！你哋有冇啲例子係會話嗱？我就自己有個例子咧，就係好簡單嘅啫，我就收翻嚟就話嗰個人，縱使佢都好想接觸呢樣嘢啦，好啦，佢就 walk in 是但佢一個道場咁樣啦嚇，咁啱嗰日個道場咧就啟建呢個梁皇寶座咁樣嚇，咁好啦，呢個咁勁嘅嘢入去，哇咁樣。哇！我諗佢跪半日翻出嚟就以後唔使見我啦，唔該晒你，係咪先？咁但係好啦，咁似乎去其他嘅即係形式上面嘅嘢，又好似冇乜其他形式咯。其實香港係嗰個variety 好少啊。係，喂，你呢個講得啱。真係因為我譬如一啲台灣嘅朋友咧，我初初識佢唔知道佢有接觸嘅，後來先知。咁原來佢話：哦係啊，其實我10年前到大學嗰陣咧，已經去打過禪七。哇！你點解會無啦啦讀緊大學去打禪七咧？都唔容易。即係打禪七，而家都唔知有冇人知係乜嘢。即係好深奧㗎啦。即係有7日嘅禪修喺個寺院嗰度住咁樣。咁原來佢話：哦係喎，嗰陣有嘅喎，有即係俾年青人大學生咁，佢就去法鼓山。即係我聽翻嚟嘅係譬如台灣嘅法鼓山啊。佛光山啊，佢哋會做年青人嘅呢啲嘢啊，即係個禪七咧就唔係傳統禪七，佢可能仲有小朋友禪七喎，即係小朋友嘅都有喎。唔同 grouping 嘅。係啦係啦，咁佢可能教嘅嘢唔一樣，都係即係都係禪修，但係可能教嘅嘢唔一樣，容易學咯。因為我喺大學做啦，咁我又住大學啲宿舍嘅，即係我做導師咁樣，我就睇到，喂呢啲唔辛苦過，即係佢嗰啲 O-Camp 啊，唔辛苦過禪七，唔辛苦得過啟劍梁皇寶懺。但係點解嗰啲人好似即係好有 spirit 去咧？就係話如果一班年青人做咧，就大家有一種分享，有一種共鳴咧，做乜唔緊要咯。咁你去啟建梁皇寶懺嗰度，即係同你最接近都話20歲啦。咁即係好難，即係可能未來啊，可能未來發展一個就係年青人嘅乜乜即係佛學。但係你點樣建立翻嗰個係好緊要。同埋咧，呢啲即係傳統道場嘅呢啲活動、宗教活動，其實好難令人覺得心裡面係有共鳴，或者我做乜要嚟做咧？即係嗰個可能新去接觸嘅年青人，佢根本唔知道佛學嘅嘢係點樣。你而家一嚟就叫佢拜梁皇寶懺，咁做乜我要拜懺先？唔係啊，仲有嘅啫。嗰個唔 user friendly 嘅程度係點咧？我知道有一個而家即係信咗其他宗教嘅咁樣啦，咁佢就同我分享翻佢。咁其實佢喺人生，即係佢都係即係啱啱大學畢業嗰陣時，喺人生有少少迷失嘅時候，佢嘗試揾一個即係宗教去 follow 啦。咁佢就其實佢對佛教有好感嘅，咁佢就去咗一個寺院。咁佢跪喺度嗰陣時咧，因為佢隻腳咧跪得即攰啊，即係唔知點樣即係鬆散咗少少咧，就俾後邊嗰個即係好精進嘅師兄咧一嘢拍過去，就係嗰一嘢就拍走咗佢啦。冇錯，因為佢話好大嘅對比，因為佢去咗佢個朋友就不斷去叫佢去個即係團契度啦。好 welcoming 㗎嘛！喺團契度佢話真係好 warm 啊！即係個問題係點咧？即係大家係幫你祈禱啊，全部幫你祈禱啊！即係嗰種佢話唔係可能宗教係佢慢慢發現啦，嗰個人情。但係需要嗰個係咪啊？嗰啲關心咯，尤其是喺迷失嘅時候。我覺得呢個即係共鳴啊，係一個問題啦。咁大家即係 Jackie，你覺得咧？個氣氛係好緊要嘅，即係我係完全同意，即係去做一齊做乜都唔緊要。即係依家係最普遍嗰個現象嚟噶嘛。咁啊特別係即係我識過嗰啲年青人，我做嘢都要做年青人工作嘅。咁好多時係一班人，其實佢哋首先走咗出嚟。咁然之後先至諗節目，咁咧佢哋嘅節目咧，首先就係諗節目先嘅，咁然之後先已經係一個好大嘅節目啦，諗到半日到啦，點啊？係啦，已經起一輪啦，係啦，起一輪啦，係啦，或者咧有陣時咧係有個要個氣氛，咁咧即係講少少，可能有啲所謂曳仔啦嚇，咁佢哋有陣時咧打你，哎呀我哋要起哄啊，要搞事啊，咁啊邊個我俾人打，我哋要出街咁樣，咁啊係咁打電話。好快就出晒嚟㗎咯喎，嗰啲，但係唔知做咩。係，但係唔知出嚟出嚟冚掉，我冇交代，唔緊要啦，去食嘢啦，食嘢啦，即係咁樣又會聚積到班人出嚟嘅。咁好多時就係其實根本就係要有個凝聚力，凝聚冇錯。好啦嗱，
但係嗱，你哋講咗凝聚力，我又舉個例子啦。咁啊凝聚咗啦，譬如我哋係咁教，譬如我哋都試過啦，凝聚咁，真係有班人出嚟凝聚去學佛啦。佢打開本《妙法蓮華經》嗱，又出事咯喎！即係好啦，咁我哋譬如話個氣氛啊，我哋搞掂晒啦，係咪啊？即係亦都冇人拗人哋隻腳啦，你嚟啦，咁我哋幫你。咁一打開本係咪？即係而家嗱頭先講蓮花幾厚先喎，要講。係啦，即係。妙法蓮華經個名你都夠都好嘢啦，一寸以上夠㗎，一寸以上。都唔係白話文啊！嗱，頭先 Crystal 講就話咧，嗰個活動係少，即係話嗰個佛教嗰個聚會嘅形式係比較單向性嘅，即係可能法會啊成咁樣傳統啲。咁另外咧，佛法嗰個理解嗰個工具啊，亦都係比較傳統啲嘅。即係你啊，佛學碩士啦咁樣，你而家睇咗睇緊啲咩經啊？嚇，講嚟聽下。嚇，講嚟聽下。所以其實即係呢兩樣嘢都幾棘啊，係咪先？即係都可能令到好多後生，其實可能佢都係真係有個心去想去了解，佢未必係信，佢了解已經困難㗎啦，即係已經俾人打走咗啦。冇錯，即係譬如話我又有朋友喺度啦。我又諗住去啦，喂！一接觸到嘅時候，佢未有一個好好嘅切入嘅工具，或者現代嘅 media，即係有啲媒介係令到嗱 Channel B 啊好嘢啦，係咪？係啦。Channel B 即係呢啲一聽咁就開心啊，接觸到或者網上啊，而家都即係佛門網啊，都做咗好多嘢啊咁樣。咁大家即係都覺唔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問題咧？其實即係應該發掘多啲新嘅元素去做文化嘅手段啊！絕對係啊！其實有另外一樣就係可以容易啲做嘅，就係一啲禪修嘅聚會咯。即係又係人有冇人嚟㗎？你聽我講先，又係人人都以為，人都以為係好勁喎，禪修係咪坐下會升氣㗎？有人問我呢啲嘢，真係好笑。咁但係即係要搞啲嘢嘅，係咪？但係你諗下，而家譬如興嘅係做瑜伽嗰啲，佢哋都做 meditation 㗎，佢哋都做冥想㗎喎。咁其實都可以係一啲比較靜態嘅瑜伽嘅動作，加一啲禪修，咁都係一樣嘢嚟㗎。或者可能係做完呢個之後有啲 sharing 嘅，其實可能大家需要傾下偈啫。我覺得 sharing 好緊要，但係你知唔知？你講到瑜伽咧，嗰日我睇到有一個好霎醒嘅男仔，好後生嘅，21歲嘅，咁就讀緊 law 嘅，咁。即係佢係好慘啦，咁突然之間佢知道我信佛，即係又做咩？佢就問我啊，你係 full lotus 定係 half lotus 啊？即係坐嘅時候，哇！即係半蓮花座定係全蓮花座？我就覺得哇！我哋以為哇，真係佛教有救啦。佢話唔係，我唔係信佛嘅，我做瑜伽嘅。即係所以瑜伽咪有，即係話會唔會係呢啲 new age 嘅嘢嘅時候，即係我哋知道點樣去令到啲年輕人咧係能夠嚟覺得呢樣嘢係 cool 嘅。或者因為都配合潮流啦，其實佛教咧，我覺得係配合潮流嘅。嗱，即係素食先啦，素食以前咧講極咩愛護動物咧都講唔贏人嘅。而家環保，而家好簡單啊，低碳生活，係咪？低碳生活啊，一磅牛肉同埋一磅穀物嚇6倍，即係對嗰個碳排放量嗰個溫室氣體嗰個嘢。哎呀，你唔同意咪 out 咯！你可以唔食係咪？你可以話自己做唔到，但係你唔可以話唔同意呢個 concept。咁你就 out 啦，係咪先？咁我就可以話你啦。咁所以應該係結合即係而家喂嗰個語言啊，係咪先？色即是空，空即是色，講咩啊？係咪啊？即係如果你將佢變翻而家嘅語言，會唔會都幫到手咧？係爭好遠啊！你係見得年青人最多啊！最即係喂，而家咩語言？你而家點同人哋溝通咧？咁樣如果要吸引到佢哋咧，始終都由興趣開始。即係佢哋而家中意啲乜嘢？然之後我估都唔係先講學唔學佛先，跟住唔覺又學咗啲佛。即係先以你歐軒先，即係諗下有啲咩吸引咗佢，唔好講個佛字先，係嘛？係啊。OK，一陣翻嚟咧，我想請3位講下，你見到咧有啲咩好好嘅良好嘅例子，可以吸引年輕人去做啲心靈嘅即係修持啊，或者係教育嘅。一陣翻嚟再傾下。